我已經去咗海邊入邊嗰一條車路，咁你見到啲酒店，呢間唔係廢墟啊，咁我見到差唔多開始到咧，咁我開定個鏡頭影，咁可以影埋周圍俾大家睇。咁呢個都應該係廢墟啊，睇落個款。唔好意思啊，佢話唔係廢墟，即係唔係我想去嗰間廢墟。咁呢度佢擺晒啲板喺度，咁不如睇下啲板寫咩先啦。應該係叫你小心或者萬世之類嗰啲啊，我感覺到係。呢度公事進行中，咁呢個係未拆嘅。呢一間 Malugang 酒店，即係 Malugang 嘅意思係一個圓圈裏有個圓字，三點水嗰個圓頭嘅圓字。咁呢一間其中一間，係封住木板，見到正前面呢度。咁其中一間啦。咁我主要去調查嗰一間呢，就係再前面。咁我睇翻 Google Map 先，我哋就話仲有5分鐘左右嘅路程。等紅燈之際呢，咁望上去山頂係都有啲感覺上係高級嘅酒店。咁我今次係上唔到去嗰度，我下次租車。咁上到去嗰度嘅話，再同大家去比較詳細啲去講解翻，或者係唔好話講解啊，去近睇究竟嗰啲酒店發生咩事，或者分分鐘係喺度租一晚。咁如果係負擔得起嘅話，我覺得係租一晚瞓下都幾得意。咁同埋順勢就喺度附近尋幽探秘都幾好，我幾中意尋幽探秘啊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？咁上面呢係幾間嘅有，咁呢度譬如有便利店啊。有啲鋪頭嘅原因，咁因為呢一條路咁車嘅流量都有翻咁上下嘅，咁唔係俾呢度固定嘅居民，即係固定居民未必係主要客源啦，咁可能係啲遊客啊住喺呢度附近嘅酒店，或者係揸開車中途覺得想買啲嘢飲嘅話，就喺度聽一聽。咁前面白色一棟呢，頭先咪睇到寫住係 Plan Stay 嘅，海都好靚，唔會一面倒就係完全衰退嘅咁。有啲復甦緊嘅跡象。咁頭先我介紹過啦，2010年左右呢度嘅觀光遊客嘅數量一年就升翻上去300幾萬，即係有回復嘅象徵嘅。咦？我想去睇嗰間喺邊度呢？我睇清楚先。咦？應該喺呢一度啦，前面啦，入去呢條細路度。我冇理佢先。咁我認住呢一個 Hotel Sunmi Club， 即係呢一個 Sunmi， 即係喺呢個 ENEOS 隔離。呢一間酒店嗰個 mark 低咗個地址，咁因為拆嗰間呢係冇地址，乜都冇啊，係 delete 晒嗰啲嘢。咁喺我個視界呢係睇到嗰間廢墟嘅酒店啊，見到前面呢個白色嘅呢一座，前面滿晒草。呢一座呢就係以前比較規模大嘅海濱酒店，咁而家係差撥唔差撥，好奇怪啊！而家咁嘅樣貌，咁佢係咪騰空咗，而一啲位出嚟做停車場咁都得？咁呢度啲業權我查到嘅話就去補充啦。咁有陣時未必呢個資料係流通嘅話，咁冇辦法啦。咁啊睇到哇樓梯，成條樓梯外露晒，係冇啊！呢度咁樣一條樓梯，見到係有啲位係清拆咗，佢係清拆唔晒。咁本來呢個圍板都係冇㗎，係中途唔知2000年代中間先開始封圍板，係之後嘅事嚟嘅。佢係執笠咧就完全唔理㗎啦，執就冇㗎啦。咁個位置你對比翻個停車場，咁由嗰一邊啦，咁呢一個建築物喺個邊位嘅呢一邊，咁認住啲車嘅闊度，咁大概可以衡量翻呢一個位係有幾大啦。咁我過埋去對面馬路先。呢度海靚啊！一陣間可以睇睇個海。你而家主要睇一睇呢度先。呢個景係靚嘅。呢一個酒店嘅賣點，當時就係話全部嘅房都可以睇到個海。咁而家就變成咁樣啦。咁完全係睇唔出係一間酒店嚟㗎啦。咁譬如話俾你聽，係譬如軍艦島裏邊呢啲建築物嚟講，咁可能都有人信。站睇落去係幾似嘅，見到係分開一格格。咁呢度有一 group 幾間房，一 group 中間係分開咗。咁呢一邊呢，有另外一 group 嘅構造嚟嘅。呢一間海濱酒店咁已經係執咗笠好耐。咁當時經濟情況啦，係90年代93年左右應該咁上下係執笠嘅。咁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出啦？係7層高。咦，上面係咪有個類似自動販賣機嘅嘢定係咩嚟嘅？有嚿嘢嘅，應該唔似啊。但係90年代嚟講係有自動販賣機都唔出奇嘅。咁呢個唔知啦，太遠睇唔到啊。係大概60年代中期左右起好嘅。乍眼睇落去，你覺得有幾多間客房啊？咁大概有35間左右，收容嘅人數大概去到200，咁都算係一間有翻咁上下規模嘅酒店嚟嘅。即係大又唔係話好大啦。咁都算係咁上下啦。
咁就係話喺全室可以睇到個海啊、夜景啊，咁同埋會以一啲海鮮嚟做賣點，咁一個比全面嘅酒店嚟嘅。咁佢可以舉行啲宴會。咁呢度可以補充翻，就係我頭先咪講過呢度嘅一啲興衰嘅歷史嘅。興衰個衰落個原因呢，咁除咗泡沫經濟爆破，咁呢個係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啦。咁具體係發生咗咩事呢？咁就係因為經濟衰退咗啦，咁公司嘅收入就減低咗。咁熱海呢一度一路以嚟意思即係佢由經濟起飛60年代開始，咁去到90年代啲時間呢，都係以一啲公司嘅團體客嚟做一個主要嘅客源。咁譬如佢哋去度假，或者係佢哋嗰啲休養，或者去遠少少嘅，譬如合宿啊，即係一齊離開間公司嘅範圍，而去諗一啲 idea， 新嘅 idea， 即係轉換個角度、轉換個環境去諗一啲新 idea。咁都會有一班人係成 group 人咁樣去預約啲酒店嘅。咁所以啲酒店呢，就唔需要咁去愁啲客源喺邊度嚟啦。咁只要同啲公司做好宣傳，或者同啲 agent 去聯繫嘅話呢，咁 agent 就介紹啲大嘅公司，好多間唔同嘅公司，咁就去輪流啦。呢間公司嚟完啦之後，另外一間，咁年最少即係可能有一次啦，去度假嘅。今年嚟呢間酒店，咁下一年就去另一間酒店。咁呢度咁樣輪流 rotation 嘅話呢，我哋係唔怕啲客源係唔夠嘅。我呢度咁，咦？即係有條樓梯，當然係封咗唔俾上嘅。咁當然我都唔會上去啦。咪側邊度睇，我想過去對面嗰度睇。咁我近呢度呢，咁我影到嚟呢度啊。咁我不如影下呢一邊。咁我再講翻落去啦。咁呢啲公司嘅客源呢，就減低咗好多啦。成個關東圈又好，或者係去到名古屋嘅東海，咁離熱海都唔係話太遠嘅啫。咁東京離熱海同埋喺名古屋離熱海呢，都係咁上下。咁始終啦，咁喺關東啊、東海啲地方呢，去熱海呢個觀光地、溫泉勝地個名氣實在太大咧，唔憂冇客嘅。咁佢公司就好多客嚟呢度啦。咁但係泡沫經濟爆破咗之後，咁公司團體客冇咗啦。咁呢度嘅客源呢，就分散晒，就變咗個人客。對於酒店嚟講，比起團體客咧，有好多唔同嘅唔好處啦。就係一次嘅生意咧，可能做得嗰2個或者4個，但係團體客咧，一次生意可能做20個嘅，花好多功夫去揾客，同埋每一單生意嘅成本效益都係比較差啲嘅。咁呢個係比較大啲嘅原因啦。咁另外除咗客源之外啦，咁喺90年代嗰度，我記得喺介紹富士山嘅火山嗰陣時，咁都有介紹到，譬如伊豆半島嗰度有啲地震啦。咁就係90年代嗰段時間呢，都發生過幾次地震，咁令到啲人呢就覺得熱海呢度好似好危險咁樣喎，度假但係可能要冒險，幾時會地震啊？會唔會係有啲災害咁樣？就成個熱海呢一度作為觀光點嘅魅力就急速咁減低。咁呢度即係除咗係團體客源之外呢，一啲散客呢都急速咁樣減少。咁整體上日本經濟都係衰退咗，咁所以造成咗呢一個度假勝地，令到啲酒店就遇上好多經營嘅困難。其中一啲捱唔住嘅話呢，就執笠啦。咁空置晒，定係清拆嘅錢都冇，善後嘅錢都冇啊！就咁就話執笠就執笠咗。咁呢度係其中一間。咁大概係可以把握到日本嘅經濟嘅轉變，就令到呢一個度假勝地就面臨咗一次災難啦。前面有 Loop Ray 喎，哇咁多嘢玩嘅，係咪酒店專用啊？嗰個係得意喎。咁同埋呢度有船坐嘅，有遊覽船，未必係呢一格。有個好靚嘅位，我諗應該係嗰間酒店嗰度影翻過嚟，呢一邊係好靚噶。啱啱個熱海灣係一個弧形咁樣睇落去，由頭先右手邊嗰邊呢，咁樣掃翻嚟呢度咁望呢，係好靚噶。咁夜晚都有一個幾特別嘅景色。咁下次真係要揸車嚟呢度。如果唔係好多地方都去唔到，今次係都係以一個步行為中心去聽我究竟今條片係拍啲咩嘅。咁今次都算係介紹到而家比較 local 啲、比較實在啲，究竟熱海發生緊咩事。咁除咗啲咁嘅執咗笠嘅酒店啦，咁頭先有間叫馬都驚嘅，咁就係執咗笠呢間海濱
酒店都係執咗笠嘅。咁我都有介紹翻究竟佢背景係點樣啦。咁就比較全面少少，咁可以俾觀眾咁知道究竟日本當時嘅經濟係面臨啲乜嘢。咁同埋除咗經濟之外，咁原來有天災嘅影響呢，都令到呢一個旅遊勝地呢蒙受一啲損失。咁天災呢嘢就冇辦法啦。咁喺日本嚟講呢，天災真係估唔到啊！當然經濟都估唔到，咁但係天災更加估唔到。咁沿住呢一度，係啊，頭先我話有個遊覽船嘅新呢望，就喺呢一度呢個新呢望公園。咁喺隔離呢度呢就上船嘅。咁就煙花大會係我做過大湯間欠泉，我都仲未去。我翻銀座嗰邊先。咁係幾多嘢睇嘅呢度？一間大野屋，一走落去都唔係話呢10年20年起好嘅建築物嚟嘅，都翻咁上下年期㗎啦。咁當時呢啲咁嘅度假酒店就係呢咁嘅樣貌㗎啦。咁弧形咁等大家可以睇到個海景，亦都可以慳翻呢個打橫個闊度嗰啲位啊。唔知道一間房要幾多錢住一晚呢？而家翻嚟熱海銀座呢一個新 ACB 咁得意嘅呢一間拍千個即係波子機鋪嘅店鋪名幾得意。佢招牌呢係有啲嗒嗒聲嘅，好似唔知漏電定係點樣啊！我翻嚟呢度，咁我頭先就我去完睇咗個廢墟咁，我而家翻去熱海站嗰一度嘅中途，咁我會經過間歇泉。哇，有少少漁港嘅感覺啊！咁睇風景咧，令我更加感覺到喺漁港嘅 feel 啦。咁個間歇泉，我而家個位置喺呢度，間歇泉一轉左，一路上去就係啦。咁我沿住去上去，呢都係熱海銀座嘅範圍嚟嘅。咁我拍完嗰個廢墟酒店、熱海海濱酒店之後，咁我都算係完成咗一個任務啦。咁我呢度可以比較休閒少少。呢度係咩嚟㗎？賣手信嘅，好得意啊！夾雞雞，我記得喺秋葉原都見過呢個夾雞雞。嘢扭蛋咁，好明顯咧，扭蛋係外國人多㗎啦。咁係咯，頭先呢度有一間就係賣綠茶嘅甜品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度嘅景色啦。呢個 locker 係好似賣雪糕，我見到係有人挖緊雪糕。咁有陣時我都想即係表達一下喺啲咁嘅後巷。咁雖然前面佢係真係有個門口係一棟大廈入口嚟啦，但係呢啲後巷有陣時都清理得幾靚，冇乜特別垃圾。呢一間係賣自比魯啦，靜岡麥酒。麥酒嘅意思就係啤酒。呢兩間類似一啲 slash shop 咁嘅門面。熱海布甸係咯，又係有呢度有3個女士嘅一 group。咁我行去個間歇泉，我睇下要幾耐先，4分鐘左右啫。OK。呢度係一間咩嚟㗎？食我叉子嘅880yen茶巴卡剪茶嘅我叉子嘅。こんにちは。就係我先。佢嬲我入去食嘢，但係我拍緊嘢我都唔得閒食。我呢個係食栗子嘅前日嘅 Mont Blanc 嘅 soft cream。咁京都食都唔係呢個價嚟㗎啦，再貴啲。個店員咧係好友善咁樣，喂，你入唔入嚟咁樣？但係我笑住咁樣 hea 走咗佢啊！我真係趕時間。睇下有咩食？鮑魚串950yen，我諗類似公價咁上下啲鮑魚串。蛤蟆過嚟大嘅蜆啦，有殼嘅阿華比。阿華比再配埋啲 woonie 咁都得。Kimeda 其實 Kimeda 呢個我覺得係即係唔好話好唔好食先，唔好理佢好唔好食先。咁熱海呢一度就係出名 Kimeda 嘅，咁就即刻整翻呢個4款裏邊是但揀。咁可能最可以感受到 Kimeda 嘅就係呢一個啦，
Kimeda 嘅黃飯壽司。咁如果我喺呢度停留去食嘅話呢，咁我會叫呢個啦。其他有啲未混合埋。咁多人嘅話，咁可能試一嚿咯。如果係自己一個嘅話，或者少人嘅話呢，咁我試翻原味。咁其他海膽嘅話呢，咁我淨食海膽，都算係咁上下，我覺得。咁我星期六日呢度會更加旺嘅。呢度有間上盤嘅水羊羹店，係好大對比嚟㗎。咁譬如上面你見到係啲比較新式啲，譬如 LCD 嘅交通燈啦。咁隔離呢，頂係有一座舊式嘅建築物喺度。羊羹，咁羊羹呢一樣嘢係都有啲講究嘅。呢個有機會可以去介紹下羊羹。咁如果係有一間認識到一間羊羹店，咁可以等佢介紹下就最好啦。咁呢日本嘅果子多數都係要配茶一齊去食先會好食嘅。如果就咁食嘅話太甜啦會。咁對面嗰間百年羊羹嚟嘅，係照住一路咁樣沿住上去上面噶啦，都上到幾高喎。我上到去前面嗰個托媽呢，即係倒三角紅色個路牌喺度，再望翻落去，咁可能就可以感受到究竟係上咗幾斜啦，係陰啲咁樣上嚟啊！望翻轉頭先，鏡頭呢度可能未必大家感受到啊，但係我上呢都其實都幾攰下。呢個叫 Yukumizaka， 呢個係咩吸字啊？汲水門大橋嗰個汲啊！湯吸板，即係由地底吸啲湯上嚟嘅一個斜路啦，即係個名嘅中文意思就係咁。佢呢度寫咗大湯間歇泉，咁仲有其他嘅獻湯祭啊、湯吸道宗啊等等，要喺秋天嗰度舉行。嗰兩個人原來唔係睇過大湯間歇泉喎，咁我去睇啦。對面呢度有間鋪頭，你識揀地理環境喎。好，入咗去睇先，咁啲説明呢，之後再補翻。我以為都係有人喺度嘅，唔緊要，一齊睇。就間歇泉熱湯，佢話會有啲熱湯噴出嚟嘅，大概5分鐘。嚟！哇！我感受唔到嗰啲霧飄到埋嚟，少少濕濕地。令我諗起大分別府嗰啲地獄啊！嗰啲地獄嗰啲規模就大好多。呢個我諗嗰啲石係專登頂住佢喎，感覺上冇理由天然得咁靚啊！整到我等個位等佢噴出嚟。咁以前可能真係喺個地下就咁噴出嚟嘅啫。咁而家整備咗靚咗，比較容易啲欣賞啦。噴咗幾耐喎都，差唔多成分鐘，可以再行入去啲嘅。即係可以睇到呢一個，我整呢片嘅話，同我睇資料之外，可以真正睇到實物呢，係咪真係唔錯啦？好全面咁樣認識翻熱海呢個地方。咁今次係睇咗局部啦，咁就可以仲有其他唔同嘅地方嘅，咁可以再睇。咁聽到嘭門聲呢，就係呢度係紀念翻市外電話嘅始創之地啦。好似係日本嘅電話嗰個始創之地係喺長崎啊。咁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 criteria 去衡量嗰啲最初嘅。咁長崎嗰個梗係對外啦。咁譬如有啲對外嘅通訊電纜呢，都係駁去長崎嗰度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市外電話發祥之地啦。我以前嘅電話亭，咁我用翻以前嘅電話亭，咁當然係裝修靚咗啦。咁以前就係喺度咁樣打電話。哇！蟲有好多，咁可以感受翻。以前打電話就係咁樣嘅。咁我相信而家用電話亭嘅人就唔多啦。咁日本仲維持住呢啲咁嘅電話，因為災害嗰陣時，呢啲電話比較強啲嘅，唔使要理會嗰啲電波。咁電話線 work 嘅話呢，咁佢就打到噶啦。咁呢個係國內專用嘅。好耐未掂過電話啦已經。睇完嘅大湯間歇泉，翻返落去，我要翻返去車站，跟住準備下一個行程。好，睇下個栗子個包呢有冇食先。我諗呢度係比較有啲和果子嘅鋪頭嚟嘅。咁譬如有Kibimochi，有一口羊羹啦，等等百年羊羹。呢度有相睇，我會 show 晒啲相出嚟。
咁喺唐我食都得嘅，原來印度係啲手信，我咁樣一盒盒呢啲，咁日本人都會上一年紀嗰啲就會買呢啲，佢比較簡便啲嘅手信啦。公司咁都會俾啲羊羹嘅，咁呢啲真係口味問題啦。咁我年輕一代咧，羊羹就即係要去 arrange 過咧，咁先會推好去食啦。正江抹茶嘅學吉羊羹，哇！咁樣2嚿學吉羊羹，橙係你係2000嘅樣，因為有個靚仔喎。咁同埋有 matcha 龍一啲比較時尚啲嘅。咁仲有啲類似咖啡咁嘅 space 可以入，可以俾我哋慢慢坐低。好，咁我對羊羹個興趣就麻麻地，咁我翻去。等我講下停咗咧，咁我遠睇翻對面啲咁嘅燈籠，其實好簡單，但係好有氣氛。兩邊咁呢度行，咁我就等我電下車過先。咁就幻想翻如果40年前呢度係有幾墟冚呢？咁當時後生咁嚟到拍拖嗰啲人呢，而家已經做埋公公婆婆啦。唔得意啊，小紅迷嚟喺度。呢個就係嗰個熱海布甸。咁得意嘅，呢度幾多錢？好似俄夫羅咁樣，幾得意喎！我呢度可能真係改裝以前嗰啲俄夫羅嘅澡堂。Oh, the cover is thick one. Yeah. 呢度 Different colors. Different colors. 打卡聖地，好。有啲有龍蝦味嘅薯片啊 ，Isebi 嘅薯片，幾得意。終於嚟到呢度啦。佢呢一嚿嘢嘅1350 yen 啊，抹茶 Uncle Warabi 抹茶大嘅。唔係4個先係啫，一個390 yen 啫。OK。好。咁我沿翻海，跟住就翻去車站嗰度。哇！你消耗咗好多體力啦，咁所以我喺熱海銀座呢一度咧，都冇乜特別活躍咁樣去周圍睇，入啲鋪頭去睇啦。冇辦法咁喺個行程嘅後半咧，咁唔多唔少都會有啲情況出現㗎啦。咁我行去海邊過對面。你已經落咗雨嘅，後面嗰個女仔都話啱未打，已經係落緊雨㗎啦。咁我照睇，而家就係漁港嚟嘅，喺翻個熱海港幾水木。我男朋友揸住把遮啊，唔使驚啦。一落雨嘅話，仲溫馨添呢度。咁睇漁港有好多唔同嘅遊艇，咁同埋山上咧見到咗座城咁樣嘅，呢個係叫做熱海城。咁咧就唔係古代嗰啲城嚟嘅，係現代起嘅一個設施嚟嘅。當係咪叫遊樂場定博物館咁樣嘅嘢？咁大家都喺度喺度笑啦，話喂，佢哋有冇去熱海城咁樣？咁係有個秘寶館喺嗰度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入去睇下有啲咩秘寶喺入邊啦。哇，好舒服喺度。係夏天嘅一個翳住落雨嘅日子，同埋有啲海風。咁我着咗件長袖恤衫，準備定啊。我前面就係沙灘。呢度我都係好簡單咁樣影俾大家睇。今年第一次去沙灘嘅，咁就原來喺9月中呢個日子嚟熱海嘅沙灘。咁我記得，哇！熱海呢個沙灘啊，我諗至少有20年冇嚟過啦。熱海我開頭嗰度我唔知有冇講話有10年未嚟過咧，咁我再諗清楚咧，我諗應該有接近20年冇嚟過啦。
好少特登會走嚟熱海呢一度。我玩緊煙花喺度，哇！落緊雨啊，有雨點滴落嚟啊！好，我唔知道大家對於熱海呢個地方有咩感覺咧？我唔好行落去啦。唔知道大家對熱海呢個地方嘅認識或者印象有冇改變呢？咁我都係喺呢一度介紹咗熱海嘅其中一小部分啦。咁譬如有啲商店啊，或者酒店入邊啊，咁我都未講嘅。咁有啲街嘅橫巷，咁我冇特別去睇，主要呢就係睇下嗰間海濱酒店就變成廢墟啦。咁同埋站前嗰兩個飲食街，中建世通商店街同埋平和名店街，咁係有啲咩？咁有啲新潮嘅 in 嘢，咁都係有啲後生嘅遊客嚟呢度玩嘅啦，係本地遊客嚟嘅。咁所以其實熱海所謂嘅衰退，咁都係其中一面啦。咁而家鏡頭前面都見到，咁有啲係起緊啊、改建緊啊，定係點樣啊？咁呢度啲工程咧都會有慢慢改變。頭先我讀嗰啲數字就係2010年中期左右一年嘅遊客人數係達到成300幾萬。咁中間2019年大家知道係有疫情，咁再降落翻，咁而家可能回升翻。咁嗰啲數字呢，咁有機會再去查一查。咁熱海呢，係日本有啲商家做開 business 嘅都會用熱海呢個地方嚟做一個 V 字回復嘅一個例子嘅。V 字回復即係個數字插落底呢嘅反彈，咁嘅形容嗰個折線圖係 V 字。咁好多時咧，即係會形容個地方復活啊、反彈咧，就會用 V 字嘅嚟形容噶啦。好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希望今集可以幫助到你認識熱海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